喂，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啱啱之前一條片咧，我就拍咗係呢個 CRKT 嘅嗰把 Provoke X 嘅一把 full 定係即係接得埋嘅 EDC 小斧頭。咁接連咧又回歸到我哋最偉大神聖，哇！我真係講緊都想流眼淚嘅祖國嘅產品，哇！講我真係成個人熱起嚟啊，整個人都溫暖啦。好，介紹下先。好啦，呢個就係 Civivi 牌子，即係呢個 V-Knife 嘅呢個旗下公司啊，一條比較親民大眾化嘅一條路線嘅 line。咁而家V-Knife 仲有另一個brand 嘅，即係佢旗下有個叫 Sandcut 嘅 brand。咁我嗰個唔係咁清楚，究竟係佢哋自己開發出嚟咧，定係收購翻嚟？我搞清楚之後再同大家報告一下。好啦，今次呢把係 Civivi 嘅，叫做哇，佢都幾靚咧，佢連嗰啲 line art 都整埋盒度。咁又唔使個盒黑卒卒咁，又唔知做乜咁。咁又佢可以環保啲啦，即係用白色，跟住淨係印黑色嘢上去咁都，但係感覺上靚，同埋覺得係比較每盒都唔同咯。跟翻把刀，咁呢把叫 Shocker 嘅一把接刀，咁我哋睇下係咩先。咁呢把係一把接嘅 fillet knife，即係把嗰啲叫做好幼長嘅嗰種刀。咁其實佢個呢個 drawing 其實都同真實咧有少少分別，因為佢有角度。真實咧其實應該更加長嘅嗰把刀，係一把好幼身、好長、好適合嚟做咩咧？就係俾人劏魚用。咁呢把嘢咧，其實係同一啲好多人用嗰啲魚刀啊，即係釣魚嘅朋友咧，會釣一個新嘅嗰啲一把魚刀。咁有啲人用 fixed blade 啊，即係嗰啲咁嘅好撚長咁插喺身、插喺腰啊、插喺腳啊、籮柚啊咩都得。咁另外之後有啲人出嗰啲咧，就係類似呢種做法咧。佢係一把接刀，但係佢唔係單接嘅，佢係兩接嘅。咁所以令到佢可以收得更加細一樣咁嘅嘢。咁跟住 Civivi 呢把咧就個質素靚啲啦，因為我講頭先嗰啲係用膠做嗰啲柄，咁嗰啲係比較平啲嗰啲。咁大家可以睇下佢啲咩送啦。哇，靚仔嘅 Microfiber 布。咁啊有個小冊子啦，講下佢哋 Blade Show 2021年，話呢個舊喎，呢個比較舊少少。講翻佢哋呢把係得獎作品 Best Buy of the Year，我覺得咯幾勁啊！睇下我哋國家嘅力量真係接刀都識整，晶片有咩難度？冇難度，沒有難度，真的沒有難度，一弄就成啦。好，收翻埋啦，睇下呢個咩嚟？我哋係咪貼紙啊？好似係貼紙啊，不過佢後面印咗嘢貼紙啊。咁啊有個好靚仔嘅套啦，睇呢個就係非常之戶外啊，非常之戶外，因為你睇到呢個係用呢啲咁嘅拉龍啊，所以佢係預咗你會掂水嘅，如果你掂水。咁側跟你仲可以係咪可以加啲嘢？即係穿啲嘢喺隔離，係可以再俾你綁啲嘢上面，整一啲位，幾靚仔，唔錯，不錯不錯。不過 logo 好似印得唔係咁正啊，我睇到有少少歪埋左邊。咁啊呢個係我比較奄尖啫，其實就冇乜所謂嘅。好啦，套翻埋個套先。閒話休題，我哋而家快啲進入正題先，唔係大家準備撳 stop 㗎，我知會。好啦，我哋攞呢把
Civivi 嘅 Shortcut 出嚟睇下先。好啦，講下呢把刀先啦。咁係呢個 Sandvik 嘅 Stainless Steel 啦刀。咁個柄就 aluminium 嘅鋁嘅。咁啊個 liner 即係入邊個 lock 嗰塊片啊，咁就係不鏽鋼啦 Stainless Steel。咁佢呢把嘢係有啤領鉸，係呢個陶瓷 bearing。咁啊全長13寸開咗13寸。咁啊閂埋啊就10.3寸，即係而家咁啊10.3寸，你見到咁長。咁啊刀就差唔多6寸咁滯，咁你可以睇到係相當長。咁呢個嘢點玩嘅咧？我睇下先，因為我都係拍片前我係冇開過嘅，而係直接第一身將佢打開。哇，好撚順啊！屌，哇，好順啊！真係不錯。佢如果單手開，我諗都係咁咯。你咪住呢度，跟住咁樣發開嘅，咁啊比較正常啲。因為佢呢個油啊好細嘅，你冇可能，你個手冇可能點都整唔開，應該都要靠係咁樣，即係個單手最好唔好單手啦，因為我驚跌撚咗海，所以都係最好兩手。咁你見到係咁長，喂，真係指6寸，邊有可能啊？咪寫錯啊！好撚長喎，大佬。好啦，佢第二部分就係因為佢呢個其實咧，你見到呢個咧係咩嚟嘅咧？佢個 lock 喺度嘅，佢 lock 住個尾嘅，嗱佢一 lock 住咗嘅，咁所以咧應該喐唔到，你撥開咗佢咧，佢就可以拍上嚟，但拍完上嚟呢粒嘢應該喐唔到嘅，佢冇作用嘅呢個，拍完上嚟應該係咯，呢個冇，佢主要係放佢攤開 extend 咗個刀柄先 lock 住，咁就可以咁用啦。原來係一把咁樣嘅 fillet knife，可以俾啲魚友啊攞嚟劏魚用。咁呢把嘢唔貴嘅，即係唔貴嘅，所以係完全可以粗用嘅。係啊，完全係可以粗用都唔會肉痛，可以亂鳩咁嚟。同埋佢有幾隻色嘅，有呢個綠色啦，跟住有個係黑色配紅色，另外一個係淺灰色配藍色，咁有幾款。咁啊，閂翻埋好容易咧，打開。咁其實如果唔 lock 呢個，即係會唔會有咩問題？我試一試先，我試下成件事會咁樣。哦，即係會咁，有機會咁，係啊。你會意外地咁樣整開咗，所以其實係應該要落翻住，要落咁啊，硬淨翻啦，成個人都剛強起嚟。我諗到一個問題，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，點解冇窿嘅？咁咪冇得綁條繩咯，係咯，係咯，因為釣魚嘅最緊要嘅樣嘢要有條繩穿住啲工具，咁咪跌咗海咯。啊，我屌啊，係喎，佢真係冇個刀繩窿呢把嘢。如果因為佢係接刀，係喎，佢係接刀，佢唔係 fix blade，所以佢冇得話就咁，即係喺刀套掹出嚟咁用完插翻刀套個尾啊穿住繩，因為佢係一把接刀。哦，係咯，因為你攤開咗，你又冇地方擺，你又冇個套俾佢插住。哦。有冇辦法咧？等我諗下先。如果條繩穿喺呢度得唔得咧？穿喺呢個位，即係呢度
就唔會阻住隻手啦。而家呢度扣住，整個扣，我開，睇下先會唔會影響到呢個位會唔會頂住咧？你見到入邊嗰塊銀色嗰塊咧就係呢個。咁即係如果要轉個窿咧，就要好巧妙轉喺呢度，跟住再加個嗰啲咁樣嗰啲鋼扣嘅喺度，應該得嘅。哎，但係唔得喎，把刀砸落嚟，我又唔得喎，把刀砸落嚟砸到底。都得嘅喎，你個鋼扣淨係咬住，唔使一定過晒，係唔使 through and through，你就純粹咬咗外邊個扣要夠硬，唔好變形，因為撬兩撬會甩。都 work 嘅，即係呢個改裝。咁如果你閂埋咗時候，呢度就有個扣。咁但係呢度有扣咧，個問題就嚟啦。究竟插唔插得翻到個刀套入邊咧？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問題。所以呢把嘢咧，真係適合你係你釣完魚真係你喺翻隻船或者喺你喺岸上面，喺一個安全嘅地方度攞出嚟劏魚，咁就啱用。即係佢絕對唔係嗰啲俾你喺個海邊度嘅時候攞出嚟用。海邊要攞翻大家最常用嘅釣魚鉸剪會比較適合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介紹呢把 Civivi 嘅一把呢個 Shoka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不妨就可以睇下，可以揾我啦。呢個東西都幾好啊，唔錯。但手如果再大啲，可能會唔會覺得細咧？因為我係中碼手套嘅，我拎住都咁啦，已經都得翻咁啫。咁如果可能手大啲，可能拎到呢度，不過都應該 OK 嘅。等我俾物主試一試先，等物主去試一試呢個開魚效果係點，我再同大家分享下。好，今日介紹到此為止，下次見，拜拜。